大家好啊，我係博博爸爸啊。今日咧就要同大家講解下咧，如果我哋個風扇燈啦開咗燈之後咧有電咧，但係個遙控冇反應，我哋應該點樣做喎？首先我哋換咗電池先咧。如果係電池嘅問題咧，咁啊最簡單啦。咁如果唔係電池嘅問題嘅話咧，咁我哋咧就要做以下嘅步驟啦。我哋撳住個燈掣同埋個高掣，然後咧我哋咧就再開燈，咁等3秒咧再鬆開個手咧，咁就可以噶啦。咁大家試一試咯喎。